通常活動係咪星期日朝頭早多啊？踩車嚟講，係啊，個成班。成班佢哋一個一次咯。如果牛 CC 月頭，哦，月頭。如果夜晚嗰啲，佢以前就星期二嘅，而家改咗隔個禮拜星期一晚，下次就嚟緊星期一，唔係咁晚。我見你好似個禮拜都有聚會嗰啲咧，就應該係夜晚黑嚟嘅。夜晚係，但嗰啲都係隔個禮拜嘅，隔個禮拜嘅。隔個禮拜就以前佢哋喺呢度8點等嘅，但係而家改咗7點，因為阿瓦利達退任唔撈啦，俾人逼，俾人鬧，可能俾人鬧，唔係老禮，心諗義務幫你做 leader 嘅啫嘛，跟住就要呢樣嗰樣行晒嗰啲規矩，好鬼煩啊！跟住阿 leader 話，最尾就又加多句話，聽入會都冇保險嘅，cut 埋添，跟住好冇癮啊 leader，跟住我見佢 Trevor 個名咧，嗰陣原本寫 RCC 4G 嘛，查咗，仲低一層。冇咗個字，咁證明好唔滿意，即係上邊落嚟啲指令，跟住就冇人啦。做1年呢打就冇做啦。又係嗰啲行政嘢，即係佢哋可能人都係義工嚟啫嘛，冇收你任何嘢，係咪先？就算你買衫有節有成都咁話啦，係咪先？你應手諗又要抽時間，又要交呢交路，譬如你每一次 Y 咧，又之前幾時 load 出嚟喺個 app 度公開嘅入嚟 join。跟住每次挖完咧又要交相喎，影翻相證明你有踩我頂，心諗你唔出聲我哋都會影，但係你要好刻意咁喺佢交又好慘噶，仲要冇心機。跟住有個阿姨其實都算啦，冇而家佢唔話自己唔係挖呢打，但係都係開谷去踩。佢係即係純粹玩嗰啲，又唔想冇得玩啊嘛，咪照做咯。但係幾大都唔掛挖呢打個名落去。係啊！你要對呢家嘢要好有熱誠。係啊，冇錯啊！心諗就又嘥時間。有一個做咗好耐嘅星期，佢一句講晒咯，係你唔討好咯又。係啦，冇錯。我同你做咁多嘢，收樓啊，你又呢樣嗰樣，會費就識收喎。會費佢高部收嘅最慘係，唔平喎。你估幾錢？1個月轉年計，你估？我諗都2000以上。係7嚿水啊！但乜都冇喎。唯一好嘅就係嗰件專有嘅 jacket 咧，你係會員至可以買，唔係會員唔買得。又唔係送俾你？唔係送㗎，要買㗎。要買。唔係平㗎，嗰件冇得平添嗰件，1299我記得係。淨係件衫啫喎，乜都冇。又冇折喎。冇折，係咯，冇折，仲要短袖1299。你又唔係話有冬季夏季？冇啊，師兄。係咯，隻短袖，仲要唔係破風袖最普通嗰啲，又破風袖喺度揦埋。我買一件乜鬼啊？乜鬼啊？迪卡龍啊，喺淘寶撳嘅4嚿水，跟住後尾好似都有得賣啦。淘寶撳4嚿，呢個破風袖揦埋嘅，破風袖講明，即係唔係就咁鬆溜溜嘅。嗰啲花係咪都差唔多？對衫。對衫，我翻去影咗張相俾你睇。有一隊唔知叫咩啊？咩 A2R 乜鬼佬隊咧？嗰隊咯，迪卡龍嗰隊咯，嗰隊對衫短袖。A2R 嗰隊咯，係啊，又綠又藍啊嘛件衫，嗰件咯。話時話而家巴黎去尼斯嗰單係咪真係玩法嚟㗎？而家跑緊啊？應該係嘅。但係唔係上年好似7月跑㗎嘛？佢分好多款㗎，可能唔係玩法，可能另一個即係另一個團體。我睇曬成個賽事，而好似有啲同我上年追嗰單嘅有啲唔同嘅，因為佢排頭係寫到明咧就Paris to Nice 咁樣㗎嘛。佢好多㗎，你有幾款㗎？你見佢啲排頭咧？係啊，但係最頂個排頭都係Tour de France 咁樣㗎嘛。哦，咁啊唔係啊。咁應該都係環法，如果用得呢個牌頭。咩 Tour de France 佢呢個係大品牌嘅。係啊。下邊咧有好多個賽事嘅。哦，係啊，其中一個。瑞士都係瑞士嗰邊啊，又係 Tour de France 啊。唔知佢邊度有 Tour de France 啊？我都唔知佢啲流程係點。知有得睇就睇咯。我心諗，咦？好似我最記得㗎啦，熱到阿博加查要淋水。
但係今次凍到阿 Vinegar 要着衫，話投訴啊！喂，凍到啲肌肉都未暖過。咁冇計喎，天都係9個9㗎啦，投訴都冇大佬，投訴都冇計喎。個賽事停過嚟㗎，佢話太凍，應該再 restart 㗎個賽事凍。哦，因為太過凍得滯啊！嚴峻得滯嘅天氣，應該 cancel 諸如此類，或者 delay。上年明明睇緊係熱到飛起喎，點解今年咁凍嘅？喂，好似唔係咁多，好似唔係我睇緊嗰啲嘢㗎。係咪呢個月份啊？後唔係呢個月份，落啲嘅，後少少嘅。我咁係咯，係啊，唔係呢個月份。因為通常一到真係嗰個大賽事咧，因為全球足陸係嗰段賽事㗎嘛，好多啲谷啊、WhatsApp 啊，或者係啲Facebook 啊，都拱曬啲新聞出嚟㗎嘛。你今年好似咁靜，聽唔到嘛？但我又唔知係咪個單喎。月份唔係就應該唔係。算啦。另外啊。我又冇特登去追，我只係望一望，咦點解？比賽緊㗎啦，點解我唔知嘅喂？唔知咩比賽？佢咪話咯，以前有保險嘅，即係你 good Y 亦好話唔聽，一個衰咗，整親都有保險㗎嘛。又話而家冇咯，以前有嘅。其實呢間不過又好難講，你呢個價錢嘅1年會費啊嘛。一年會費啊？係啊。就算包保險，包你啲咩嘢保險？唔知漏水1年喎，唔知。你諗下，你如果你都有㗎，類似呢啲，譬如宏利，我個 friend 有叫我買過㗎，係2-3萬蚊嘅。但係你好多剁咗過去咯，你會唔會咁樣走去幫佢買啊？個都買喎。你搭機你買嗰個旅遊保險，或者係嗰啲咩嘢？哦，有唔同層次㗎嘛。有唔同嘅項目㗎嘛，係啊，好唔同嘅細節㗎嘛，係冇錯，係咯。到你 cam 就話，呢樣唔包，嗰樣唔包，係咯。咁望你架車，喂呢架車唔係原裝車嘅喎，冇得賠。係諸如此類，咁你死啦！喂呢架車冇 UCI 嘅喎，咁啊死得啊，冇得賠，咁啊死得。係咯，你個頭盔又唔係死啦！一講呢啲就死得咯，如果係咯，你要執呢啲嘢真係冇得賠㗎，真係。我意思，如果炒爛咗件衫就可以有翻個特價，就係呢個啫，就係知呢個。即係你幫佢買件衫，心諗哇600-700蚊買件衫，攞翻個特價啫喎，即係唔係賠個件俾你？我屌，好多件好多廠都有啦，稍微大啲嘅廠都有㗎。係啊，你去得，即係去到唔知6-7嚿水咧都有㗎，好多都肯。我又唔自在啊，總之我買到件衫，着唔臭就得㗎啦。唔錯。啱身 fit 身唔臭，散熱散得快，跟啲汗走得快咁就得啦。咁我就 OK 㗎啦。冇錯。咪最抵咪舊年不過同名喺深水埗間太子嗰間執啊嘛，我同佢呢度走去執啊，我執咗幾件嘛，50蚊喎。係啦。淘寶價錢淘寶都唔得啊！淘寶都唔得，當年佢仲啲招紙仲未搣夠啲500幾、600幾、700幾嘅招紙，仲係黏住喺件衫度㗎，即係喺個袋度㗎，幾好笑啊！但係好舊款咯，過10年嘅款咯。過10年。係啊，但係都冇乜所謂啦，着得啦。但係佢燙落去有啲位燙落去反光嗰啲就殘殘地啦，已經因為太耐啦，太耐啦，開始爆咯。係啦，冇錯啊！你一洗咧，跟住龜裂晒咯。算啦，你咁耐喎，大佬。冇乜所謂啊，抵啊嘛，話晒幾廿蚊價錢，黐鬼線。我唔知買咗4件，1件外套。喺呢條呔4000，一嚿水。GP 4000啊？GP 4000啊，100蚊啦，死死。係咪先？我有2條，一條未開，仲要擺櫃頂。心諗你淘寶買條都70-80蚊啦，馬牌，咪最普通嗰啲都。係咪先？4000啊！呢條4000 ，GP 4000啊！真係呢條4000啊！買唔到添喎，而家呢條4000。阿星人大佢話：喂，龜裂㗎！龜裂咁話啦，大佬。貴咗啊！大行咯，買得耐買得貨。哦。其實有機會嘅，有機會嘅。有冇避免？你冇得避免嘅喎，佢唔得就唔得嘅喎。嗱，我公司用緊有一隻噴劑，
係咪 3M 我唔記得咗。噴咗會好啲啊？噴咗會保持啲膠嗰個柔軟性嘅。哦，咁啊好啲。水壺用嗰隻。哦，就係嗰啲啊？係啊，嗰啲水壺硬 Q 咗咧，跟住噴咗嗰隻嘢之後咧，會軟翻咧，可以用得到嘅。係，咁啊幾好啊！我哋有陣時嗰啲 cable 咧，落西嗰啲 cable 咧，日曬雨淋，你唔搞佢自己裂啦得，係咪先？真係有陣時噴一噴咧，可以頂住先，唔好理。頂得下㗎。係咯，你話你換啊？幾大鑊啊？啲 cable？有陣時你感覺到咧，咦硬硬地喎，咦就嚟揦嘢喎，噴咗先，噴咗先。係啊，噴一噴佢先。但係你好多都係日曬雨淋㗎嘛，啲位應該都。日曬雨淋唔好用呢啲啦，日曬雨淋嗰啲。你噴咗之後咧，佢有機會喺個 cable 表面咧製造一啲窿咧，你有入水會有機會入水。係啊，會滲水㗎。即係反而室內有遮有掩就應該冇問題。室內用。因為室內有啲溫度，你知西嗰啲溫度啦，滾咯，死咗個冷氣，跟住，哇！嗰啲機啊，哇！跳樓，跟住上去睇咩事？我冷氣攞咗，我以前做一開門嗰啲嘢，轟轟聲攻出嚟咯，跟住同阿 Sir 講：喂，唔得喎！跟住又係咁契弟，喺度是但咯。我哋有次試過咯，因為喺度寫啊，話你冷氣壞咗啊，即刻叫你炒咗佢啊，寫個章，幾鬼辛苦，俾佢死啊，幾串啊，九龍站天曬啊嘛！我哋一寫嘅又醒得就寫落，寫落去，你寫落去啊！咁你交我你個你過去同阿 Sir 簽名啊！嗱，拜拜，我走先，即刻寫嘅舊句寫落去，都唔知點搞柴。黐線點寫落去，大佬？咪話輕機算數㗎啦，頂多。啲鬼事嘅，你點寫落去啊？你俾人哋做啫。頂籠口噏算啦，口噏完佢搞下搞唔搞就算啦。你唔搞我開住門咯，唔理佢咯，放風喺度。焗死啲機啊！真係你心諗啲 head end 全村得一套嘅啫嘛，一冇就全村冇噶啦。所以仲係好舊式設計，每個以前 L 咧就每個台一契機，跟住落冚巴乸一成出街。咁一是但諗一契，最多冇一個台啊嘛。你諗咗個總嗰啲啊？因為而家佢數碼咧，我哋用乜鬼啊？惡奇定乜鬼啊？嗰啲用嗰啲塑膠機黐鬼線。一個塑膠盒仔煙頭咁大，孭晒22、35、37，全部都佢做，咁細盒嘅啫喎，一拜拜哦，全部台冇晒啊！冇事嘅，但係你最好有士啤咯，一唔得就即刻懟上去着翻個士啤，要有呢啲咯，其實都穩陣嘅，你唔好冧電，唔好無端端冧電冧到佢死就得啦。因為嗰啲都係就咁位個 DC 12V對住嘅就好鬼求其嘅啫，好好笑㗎。都以前做落，早嗰輪我屋企先冧完電啫嘛。有冇嘢其他嘢壞？冧電冇所謂㗎，有冇嘢會壞先，主要係。你哋咁點知㗎？一住下都會知。試完咧就係個洗衣機，就係點解換洗衣機咧？就係因為個洗衣機漏電，觸發嗰個水氣掣跳咗。係。咁咧。揾個師傅上嚟睇咧，一望馮生，你呢個水氣掣已經係冇得賣㗎咯喎，呢個30成功，你出邊揾唔翻。咁你想點？下一句跟住點先？跟住如果我同你揾其他嗰啲水氣掣咧，放唔到落去，跟住於是乎咧要成個 MCB 換啊？係啦。咁大鑊？係啦，同埋佢都話：喂你。呢個掣冚唪唥所有掣咧都索晒油喎，已經，即係太耐。係啊，索晒油。係啊，因為我都試過咧，個水氣掣咧，我掹晒所有嘢㗎啦。個水氣掣都打佢唔起。打唔起啊？打掣唔得咯，已經。係啊。滲咗油啊！滲咗油，所有嘢掹晒都打佢唔起。係邊個油煙嘅油？擺喺廚房啊嘛。咁勁嘅咩？係啊，10幾年。咁誇張咁樣講？我喺裏邊都住咗10幾年啦，上嗰手都住咗5、6年。可能上一手勁，一係。係。電估你唔會好大油煙啩？咁啊唔知有冇計啊？咁而家點啊？咁我都做半個安全嘅職位啊嘛。係啊。我都咁多年啦，換鬼咗佢咯。係啊。換咗佢，跟住搭翻晒所有嘅嘢。最衰個洗衣機，佢又唔係話一時即刻死喺你面前。嗰晚又洗到3行，頂你個肺啊！加水氣掣嘅嘢，跟住洗到第2日，又跟住跳啦，跟住 call 個師傅上嚟。喂，個水氣掣跳係
係啱喎，你有嘢漏電啊嘛。妖啊！咁事實真係有嘢漏電。係。跟住咪。但係你嗰下知唔知先？嗰下我都仲未知啊。係。我都仲未知洗衣機出事啊！跟住試下，跟住一着個洗衣機，噗！咁都係啦，仲唔係佢？啊！跟住唔憤氣，跟住我又掹咗嚿嗰啲試跳external 嗰啲水嘅掣，係啊，外置水嘅掣，我知。照插啊！跟住一着機，噗就跳咗嗰嚿嘢啦。好明顯啦！唉，好真係吹脹，計喎！我換個 MCV 箱咁多，即係本來係唔使換嘅，好話唔好聽，係嘛？唔係個水氣仔都係打唔翻氣都冇辦法啦。打唔翻起係啊？幾錢啊？個箱換咗幾錢啊？4K 啊？連工包料？包料。搞幾耐先喎？半日？唔使半日。啊咁快？2個鐘搞掂。咁高手啊？係啊。即係甩晒佢，跟住全部照揸一次。啊！成個箱掹咗出嚟，跟住啲線還擺翻同一個位置，跟住再吸上去，跟住再斬上去啫嘛。係啊，冇錯。甩翻再斬，熟就好快啊！兩個鐘都算快啦。係啊。叫做。唉，買埋個洗衣機真係食皮嘢，一皮。皮嘅嘢啊！冇計啦！哇，幾箱啊！冇計喎，呢日日用嘅嘢，唉，係咪先？冇計喎，真係。真係啲電器真係壞起上嚟真係。冇嘅。佢壞佢就壞㗎啦，心諗。我都驚我個雪櫃有啲事啊，有時行下阿叔記，咦唔行嘅，乜聲都冇嘅。有時啊，擰佢又行喎。我諗下咪後面把風扇唔着咧？佢行嘅喎，聽到有聲喎，呼嘅喎，咁咪當冇事啦，唔理佢先。真係唔得先再算。我老婆咪話咯，聽啲嘢臭臭地咯喎，我夠知啦。啲嘢唔要就抌都唔知啊，哎呀。咁啊算啦，係可以用錢解決到嘅問題。係。都唔係問題嚟嘅。錯，俾錢搞到就算。呻下啫都。冇計啊！我最驚啊！佢又唔係跳個洗衣機咋？跳底飯啊！你諗下，有啲乜嘢 case？你掹晒所有電器出嚟，個水氣仔都跳嘅。係，咁你就驚啦！如果係嗰啲內床嗰啲咯，咁咪係咯，嗰啲就真係跳。咁咪係咯，嗰先大鑊啊！我諗深一層，算啦。喂，都有計嘅。好彩都唔係咁去到呢個地步。都有計嘅，甩咗嗰條氣咯，有時嗰條氣唔理咯，跟住揾下邊度唔得，跟住第二度擔翻條氣過去咯。係咯，係真係去到呢步就要咁樣咯。喺隔離拖個電過去嗰，呢度冇嘅，隔離拖個電過去咯。係啊，好少嘅呢啲，除非 touch wood 嗰間屋係浸過水。我上咗手啊，就好難講啦。就係咁樣。樓上廁所裝修啊，轉窿唔知係咪轉裝廁所啊？過龍。係啊，嗰支轉嘴過乜滯啊？轉穿我廁所天花板。嗰個天花板嗰盞燈嗰個燈位咁流啊！咁佢樓上做緊啲裝修嘢啊嘛，實有用水啊嘛。咁地下得到水，啲水喺上面流落去嗰個燈箱嗰度，喺個燈箱裝住，跟住沿住啲燈喉浸住，全屋走啊！跟住我有一日啊，點解個廁所個頂滴水嘅？跟住滴下，跟住跳水氣仔啦，跟住揾師傅上嚟裝。喂，馮生，點解你個標箱有水嘅？喂，你屋企喎？係啊，咁大鑊，真係大鑊呢啲。唉，真係激到啊！好彩撤退咋，撤退緊㗎啦，即係買咗層樓㗎啦，撤退緊。哦，之前唔係而家度，呢啲就煩啦，呢啲幾煩啊真係。要煩，呢啲要好話好聽，由頭拉過啲線，做個名後。唔好搞，全部甩晒佢。點搞？甩晒佢㗎咋，唔要啦。冇啊，要掹晒啲線出嚟，清晒裏邊啲水都要。咁複雜啊？係啊。阿師揾同你做啊，掹出嚟再放個線。冇人俾佢做㗎，你俾錢咯。報個價出嚟，報個天價俾你。好怪嘅，好難受啊！分鐘你掹咗出嚟啫，穿唔翻㗎啦，跟住就唔會掹嗰下會帶埋線，
拉埋你失引線，由頭下一次。呢啲往事最好唔好迴避嘅。唉，好煩嗰啲。哦，翻屋企啦。即係嗰啲喉好我聽咁耐歷史，唉，係咪先？